啦，你個問題有呢個啊嘛？呢個啊？呢個啊？一、二。試下俾第二啲佢玩啦，跟住佢又要。好呀，你玩下呢個，呢個震震嘅喎，呢個係火燭車嚟嘅喎，唔要喎，要真車喎。隻你呢一揼，隻你呢一揼，隻你呢一揼。啱水型啊嚇，結果係咪啱水型啊嚇？隻你呢一揼。有得錫就唔爭咯。係啊，佢最中意隻一揼。係啊，好佢哋啊都話。又見到你又想爭啦！撳啦，係撳。你架車唔識行㗎？即刻望下我哋，你俾人爭咗玩具啊！你要攞翻。佢第一時間望下我哋。俾人搶咗啊！唔緊要咯，你玩第二樣啦，佢俾架車同你交換啊！你以為要車嘅？哦。哎呀！咁你同佢換呢個俾佢。佢要呢個。係啦。車你要車。哦，車一啖啊，車一啖啊，車你呢一啖係咪啊？車你呢一啖。咁啊！哇！想食鴨肉喎佢。個水喺呢度啊，車一啖個水呢度嘛。呢個係咪呢個剪已經好嚟啦喎？好嚟啦，係啦，翻睇，俾你翻睇。點解你呢個電視嗰啲片好似？